有啲發嗰啲咯。係咯係咯，翻嚟啦！點啊？爹哋媽咪喺咪度啊？收到咁翻嚟未啊，爹哋媽咪？翻嚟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嚟接你啊？乖唔乖啊？爹哋媽咪乖唔乖啊？乖唔乖啊？爹哋乖唔乖啊？爹哋乖啦，媽咪乖唔乖啊？媽咪乖唔乖啊？媽咪媽咪乖唔乖啊？媽咪乖唔乖先？媽咪乖唔乖？你睇拍俾你媽睇啊！呀呀呀！猛話你哋一一啊！猛話你三個一一唔愛嘅。唉，好嘢，OK，好啦，捉只姑媽同佢買乳酪食啊！食大明明先，食大明明先，得㗎咋？好快就喺大家心目中留下爹深刻印象。哋，你見到我哋咩頭先？比賽入面，係咪啊？你見到我哋係咪啊？快啲俾我成績上次緊緊0.3點啊？你見到我哋咩？今次再得咪有啲發。一次證實咧，呢個小朋友咧有啲啦。係見爹講爹話，見咪講咪話。加未翻。